聖誕節咯，你揀咗禮物未咧？我今日咧就嚟到西九龍中心6樓一間精品店，佢哋咧專賣一啲又實用又得意嘅精品，快啲跟我嚟啦！呢間鋪頭咧就叫 Elamiti， 冬天真係唔少得一個暖蛋。哇！呢個咧原來係又係尿袋啦，又可以係暖蛋，好暖咯！佢仲可以恒溫咧，咁就可以有暖暖隻手啦。呢個咪除咗可以變聲之外咧，仲可以唱歌嘅時候咧，吸咗啲人聲佢。哇！呢個樽簡直係啱晒女仔用，佢好細個之餘咧，仲要係不鏽鋼啦，可以裝啲暖嘢飲，真係啱晒冬天用。你送俾我呀？哇，好靚啊！呢個咪99支玫瑰花。哇！你係咪呢間鋪度買㗎？睇我哋同大家講啊，如果你買嗰對充分條片嘅話咧，咁指定貨品就有優惠㗎啦。